份簡歷有寫嘅。你係點知道我哋請人㗎？咁我喺網上見到咯，嗰啲咩 boss 啊、小紅書嗰啲啊嘛。你個 HR 佬見咗我份簡歷，佢話我 OK， 叫我過嚟面試嘅。你之前打過啲咩工？都幾多㗎。返學嗰時做啲暑期工咯，沖咖啡啊，咩手打檸檬茶嗰啲咯。你飲緊呢隻牌子我都手打過喎，唔好點佢啦。我平時手打嗰時咧都唔帶套㗎。即係講開又講啦，其實我係讀戲劇表演專業嘅，但係你知啦，呢家啲電視台咧都係賣藥嘅啫嘛，邊人拍劇嘅？咁你嘅強項係咩嘢啊？我咩都得㗎，咩意思啊？就是什麼都行，什麼都可以吧。咁你覺得你自己最能夠勝任嘅係邊一個部門呢？法務、財務？財務啊！我計數好快㗎。5364乘3652等於126794.59。你計錯咗喎。唔係，你唔好理啱定錯先，反正好快。而家計數快冇用㗎 ，AI 都可以取替你啦。唔好聽嗰句都講啦，即係你想請我哋啲基層翻嚟培訓你嗰啲 AI 模型啊嘛，跟住咧用啲 AI 取替晒我哋，你啲老細就可以繼續賺錢啊嘛。不過你放心喎，我冇咁易俾人取替嘅。點解你咁有信心呢？因為我快，而且我有豆包會員。OK， 好嗱，我哋而家銷售部門呢，想請一班有新思維嘅同事，你先介紹一下你自己。銷售即係 sell 嘢係嘛？使唔使應酬㗎？有陣時都要㗎。咁應酬有冇得報銷㗎？即係如果我請嗰啲客去唱下 K 啊，撳下腳啊，咁有冇得報銷㗎？嗱，你可唔可以先介紹一下自己？唔係咁講㗎嘛。咁如果你唔報銷，我淨係請佢哋唱 K，我份糧都唔夠搣啦！黐線嘅你都。我哋係會睇你嘅業績嘅，一個月裏邊唔同嘅業績，我哋嘅報銷額度都唔一樣。即係冇業績你就唔報銷㗎？咁你唔報銷，我就冇錢請佢哋唱 K， 我唔請佢唱 K， 我就冇業績，我冇業績，跟住你又唔報銷，咁我咪即係咩都冇咯。放心，我哋係會有報銷嘅。嗱，咁如果公司要你出差，你 OK 嗎？差旅係報銷㗎嘛？報銷嘅。咁我想問下呢個出行嘅標準係乜嘢咧？係飛機啊、高鐵啊，定係嗰啲臭腳長頭旅遊巴士？睇情況啦。咁我可唔可以揀一等座或者商務座㗎？每個項目都有報銷嘅標準。咁公司係包食住㗎嘛？公司請你之後，呢啲細節咧會再同你傾㗎啦。再傾下，再傾。咁咪即係冇咯。嗱，我想問下，你能唔能夠接受我哋公司要統一髮型呢？因為你而家嘅髮型咧就唔係好啱。唔好咁怪雞都得嘅。剪頭髮你係報銷㗎嘛？如果我哋要喺髮型上邊鏟一個我哋公司嘅 logo， 你接唔接受呢？咁我要收代言費㗎喎，即係事關我係收咗公眾幫公司做緊宣傳啊嘛，即係你係佔用我私人時間啊嘛，咁我係咪應該獲得返相應嘅報酬呢？好啦，我都係好想聽下你介紹自己。唔係，你唔好諗住了解我先。我想先了解下咧，即係如果我嚟公司返工，我一個月嘅底薪有幾多咧？因為我份人就好怪雞嘅，我唔同底薪咧，我講嘢嘅方式唔一樣，我態度都唔同。咩話？咪好似你咁咯，你唔同業績，你唔同報銷額度㗎嘛。咁你希望你嘅底薪係幾多？起碼都1萬蚊
再加獎金。你知唔知而家啱啱畢業嘅大學生先攞5000蚊呀？咁咪你啲資本家搞臭晒個市場啫。而家啲年青人好辛苦㗎，呢啲出邊啲嘢幾貴啊！啊，一年幾廿個購物節，又幾廿個情人節，又紅色又白色又中式又西式。條女秋天又話要飲咩第一杯奶茶，啊，就嚟7月14都搞大促㗎啦。燒2億送1億啦。外賣都好貴啊，9蚊單㗎，嗌佢快啲準時啲，仲要加錢啊！我手機冇內存㗎，幾廿個 APP 啊，知唔知咩嚟㗎？全部都網貸嚟㗎，唔貴㗎啦，15,000蚊呢度萬博喎，番禺 CBD 喎。OK， 如果俾15,000蚊你可唔可以用呢一個標準去介紹下你自己啊？我今年22歲，未結婚，拍緊拖，有2隻貓。嚇，冇啦，15,000蚊就係咁嘅咋？15,000蚊你仲想點啊？咁係啊嘛，15,000蚊我拉你到30日喎。你晚黑出去撳個腳都收你3-4嚿水啦。我一日圍到先幾錢啫？我00後喎，撳腳嗰啲阿姨都唔同你自我介紹啦。好啦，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嘅優勢係乜嘢啊？咁你請人啊嘛，我點睇都似個人啩。睇嚟你真係對自己嘅銷售能力好有信心喎。咁賣嘢啫，你啲嘢好嘅大家就買㗎啦。不過話時話，公司係賣咩㗎？我哋公司係賣火箭嘅。賣火箭，咁即係呃錢㗎啦。點解賣火箭係呃人錢呢？事關我老豆平時都玩開股票嘅，最近又話咩 AI 咩火箭嗰啲概念好，咁佢就瞓身落去玩，咁咪蝕晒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做緊富二代啦，我使幫你打工咩？如果你覺得我哋係呃人，咁點解你仲過嚟啊？咁而家大環境係咁㗎啦，況且我都唔覺得我係咩好人。嗱，既然你都覺得自己唔係個好人啦，咁你而家 sell 下我哋嘅火箭啦。咁你 sell 俾嗰啲想買嘅人，佢就買㗎啦。你 sell 俾嗰啲唔想買嘅人，佢肯定唔買㗎。即係好似我媽嗰啲咁，係咪？我媽買餸都唔買嘅而家。話時話咧，即係我想問下公司，一個禮拜休幾日㗎？一個禮拜休1日。單休啊？咁週末你要出雙糧㗎喎。報銷可以商量，但係你要商量咧，我就未必可以有得商量啦。咁肯定唔係咁計㗎，你單休同雙休肯定唔同價㗎嘛。另外咧，我想問有幾多次團建㗎？如果我唔去嘅話，係咪可以節演㗎？我哋好少搞團建嘅。哇！冇得節演，咁咪即係折墮咯。OK。嗱，你頭先講過咧，你係未婚嘅，係。咁你點睇辦公室戀情呢？點解你會問啲咁嘅問題嘅？你暗示緊啲乜嘢啊？你唔係見我有啲飛釘，你就想搞我係嘛？我告你職場性騷擾㗎喎。唔係，我想提醒你，我哋公司咧係唔接受辦公室戀情嘅啫。點可以有啲咁嘅規定先得㗎？咁而家2026年啊嘛，大家自由戀愛㗎啦嘛，唔俾人拍拖喎。呢個係公司嘅規矩嚟嘅。咁我係都要拍拖啊！你吹咩？咁如果你係都要拍拖，咁公司要炒你哋其中一個，你想我炒邊個啊？唔係，你唔好問我炒邊個先，你先同我講下你係點賠嘅。因為事關咧，根據勞動法，你擅自解僱我，我係可以獲得 N+1甚至2N 嘅賠償。如果你賠2N咧，咁你就炒我。咁如果 N+1呢？咁我就勞動仲裁你。咁啊，我哋講下其他嘅嘢啦。好。
嗱，我哋比較關心你喺公司點樣幫我哋去創造啲乜嘢嘅價值。即係我幫公司做到啲乜嘢係嘛？點解你啱啱要矯正我嗰個問題呢？咁你啲做高層嘅都係淨係識打官腔唔識講人話噶嘛？仲要我估你諗緊乜嘢噶嘛？日頭啊估你諗乜，晚黑估條女諗乜，好辛苦噶大佬啊！玩啲辦公室政治。咁即係你唔係好捱得啦。嗱，講你兩句啫嘛就 PUA 我，我唔接受你啲 PUA 嘅喎。嗱，你聽住，我哋公司由做火柴都做火箭，我哋呢度幾十年嘅老員工啊，開始嘅時候都冇你咁多要求嘅。你都識講老員工啦，有個老字喺前邊噶嘛，即係我老豆嗰脱人啊嘛，佢哋開口埋口就係唔使怕蝕底嘅，冇糧出都唔緊要嘅，只緊要學到嘢，燒壞個腦嘅都，冇糧出我翻工托啊！唔好意思，有電話入，催我還網貸。你報我通訊錄吧，我已經沒有在乎的人啦。你要好似我咁樣，我哋呢代人咁樣啊嘛，要維護自己嘅權益噶嘛，識得。你放心，所有法定嘅權益我哋都會落實執行嘅。咁即係5險1金都係有噶嘛？有，公積金都有。公積金係交幾多呢？喂，你做乜攞住部手機喺度偷拍啊？做咩啫？又冇法上網。你俾部手機我，即刻刪咗佢。你想侵犯我私人財產啊？你冇執法權噶喎。但係你錄影咗我喎。我冇錄影啊，我係錄音啫嘛。錄音都唔得。你又冇明文規定。我想知你係咪每一份工嘅面試都偷拍嘅咧？你究竟想錄低啲乜嘢咧？我記錄美好生活。咁你即係想發埋上網啦？你再恐嚇我，我真係發上網噶，我叫啲網友過嚟劈你啊！我係唔可以隨便俾你泄露公司嘅機密嘅。5險1金都叫機密啊！你咁驚嘅你唔係偷稅漏稅啊嘛？梗係唔係啦？唔係至好啦，唔係我真係舉報你嘅喎。唉，好啦，算啦，啊，對唔住，我向你道歉嚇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，你可以走啦。我最討厭嘅就是事後道歉。咩意思啊你？冇提醒下你啫，即係費事下個過嚟見工嗰個同你講殺！你都幾為公司着想嘅喎。冇為你着想啫，睇你個碌你都係打工噶啦，打工人唔好相互為難啊嘛。係咧，我幾時要覆你㗎？你咁心急做咩呢？唔係啊，我係驚你心急啊，唔係我心急啊。因為事關呢2日，我仲要見下其他公司噶嘛。後日我覆你啊。咁冇嘢啦，你可以走啦。哦，我想問下咧，呢趟車有冇得報銷㗎？咩話？即係我過嚟見工同埋而家翻屋企啲車咯，有冇得報銷㗎？